今日我哋嚟到坦洲睇個落地國際花城靈異戶型。其實我哋嘅每一次落地效果分享呢，唔一定話要幾高貴幾豪華，但係一定係以最實際嘅生活需求落地嘅。我哋依家入門呢度呢，就做咗個鞋櫃嘅，比較實用。但平時就坐喺度換鞋。OK， 原嚟呢一間呢，佢本身就係一個陽光房嚟嘅。咁依家業主呢，打通咗做一個士多房。呢個風窗呢，做咗18厘嘅中空玻璃斷橋鋁嘅。咦，咁啱是文哥過到嚟喎，過嚟採訪幾句先。我想採訪下你呢，點解會做成個玻璃櫃咁抌本嘅？因為呢邊都可以，你坐喺個廳嗰度望過嚟，咁都可以睇到你啲裝飾啊嘛。即係好多靚嘢放喺度。係啦。咁然之後依家整好晒成間屋交俾你，咁你有咩感想啊？好滿意啦，啲顏色各樣都好好，同埋啲定製櫃啊、家私啊各樣都好好。同埋好多都可以走盞咯，譬如啲 sofa 咁樣，本身3座位我又唔需要咁大，又可以減少一個位咁樣，好方便。就係將舒服放喺第一位。嗱，你睇呢一個客廳總長3米，但係佢仍然可以放到咁舒服嘅按摩椅喺度喎。好感謝文哥你嘅支持。其實整體咧，講真啦，我哋都係你都知道啦，呢個係你按你嘅諗法落地嘅，我就只係負責一個小跟班，幫你跟頭跟尾，係咪啊？咁最終你係覺得滿意，我哋大家都好開心。我都知我比較奄尖啲，你都可以。又唔係，但我覺得客戶有要求係好事。就好似你喺過程中有任何問題，我哋都會極力去面對去解決，係咪？冇錯。係啊，多謝晒。咁如果你喺中山珠海有全屋訂製同埋全屋家私要了解嘅，你可以關注麗人家居喎，揾我李美麗，下期見。